佢竟然可以一次過俾幾千蚊 cash， 呢個我哋聽到真係心痛啦，係嘛？歡迎大家收睇由安樂居呈獻嘅《不老80》。今日咧會講一啲咧係關於消費者嘅問題，尤其是係身份被盜用喎嚇。咁其實咧喺美國咧好多呢啲咁嘅個案，咁一陣間位嘉賓咧就會分享一啲真實嘅個案，譬如好似咧就係身份被盜用啦，又或者醫療服務方面嘅騙案等等啊。呢個時間咧今日咧就係請嚟咧消費者行動嘅社區外展部經理阿 Jamie Wu 上嚟同我哋傾傾㗎。好，今日好高興啦，請到你上嚟啦 ，Jamie， 好耐冇見你啦喎。真係。係啊，對上一次同你傾偈應該同你上嚟呢個節目傾偈都有2-3年前啦。咁你咪話4年？4年添啊嚇！咁但係喺出邊啲有時喺社區啲活動都見到你啦。係啦。但我知道你哋消費者即係呢個行動嘅部門都好忙啊，因為最近成日好多一啲騙案啊等等啊出現啦，或者有一啲消費者嘅一啲問題，佢哋都會揾你啦。咁一陣間會詳細講講啊。嗱，今日其實我哋會集中講一個啲問題咧，就係呢啲身份盜用啊，同埋帳戶詐騙嘅問題㗎嚇。咁同埋我亦都一陣間想有啲個案可以同大家分享下，等大家知道多啲，因為一啲真實嘅個案咧就可以俾大家知清楚啊，原來真係要小心咁啊嚇！我哋講講消費者行動，你呢個嘅機構去做啲咩先好嘛？我哋咧主要就係消費者嘅教育，同埋咧我哋會為消費者代言，就係咧我哋都有同事係東岸工作嘅，佢哋成日咧如果聯邦啦或者州啦或者全國有咩關於消費者嘅權益嘅問題咧，我哋幾個同事啦，佢哋會喺政府機構啦。邊度去參加啲推動嗰啲保障消費者㗎？咁樣我哋加州幾個同事呢，做好多社區外展嘅工作，同埋呢，我哋都係全國所有嘅州有時呢都會飛過去做嗰啲trainer， 就係呢教育嗰啲非牟利機構嘅組織嘅成員。咁樣佢哋學到嘢就可以翻去教佢哋嘅嗰啲社區嘅人啦。咁樣主要就係關於消費者嘅權益嘅問題，同埋呢，譬如話呢排啦。大家發覺咧，好似邊種詐騙啊，或者邊種啲對消費者唔係幾有益嘅事啊發生啦，我哋就會做呢個主題去教育佢哋，同埋我哋都有24小時嘅語音信箱，呢個係全國㗎，免費㗎，你打電話過嚟呢，我哋會盡快3種語言，英文、中文、西班牙文。OK。我哋會收到你嘅消費者嘅投訴呢，我哋會答覆佢。另外就係我哋網上面網站都唔錯㗎，基本上好多主題都係5種語言㗎，英文、中文、西班牙文、韓國文、越南文。頭先你提到啦，當然你個消費者行動呢個機構咧，就係希望可以教大家多啲關於消費者嘅一啲權益啦，係咪？譬如有一啲人佢想投訴話呢個我喺度嗰個買咗啲嘢，佢根本冇俾到嗰樣嘢，我可能俾咗啲次貨俾我。其實呢啲可以打電話俾你哋嘅，係咪？係，我哋其實呢基本上係諮詢同轉介，因為點啊？尤其你哋都知疫情之後呢，其實好多機構啦、公司啦打電話已經好困難啦。佢第一步已經唔係真嘅人聽電話啦，係嘛？第二步呢，你想入咗去同真人講話呢，你又經過好多關㗎。可能已經等1個鐘頭之後嘅事啦，有人講電話。其實好多時都係有打電話。就係好困難，同埋呢，我哋冇公權力。我哋冇律師，又冇呢啲政府機構嘅嗰啲公權力，所以我哋多數就係同佢講你點樣去做下一步咁樣，同埋呢，如果聽到佢嘅 case 呢好緊張啦，都係鼓勵佢報警先啦，要保障佢自己嘛。所以其實你哋都係一個轉介嘅工作啦。你好難話，譬如有個人買咗嘢翻嚟，覺得唔啱喎，佢哋做得或者啲服務唔好喎，咁所以你哋都會轉介翻話俾佢聽點樣做，佢點樣跟進個案。係咯。多謝大家咧，就支持我哋呢個不老80嘅節目。咁大家如果睇緊電視嘅話咧，又想同我哋直接互動咧，記住可以掃一掃呢個2維碼。咁仲有另外咧，如果而家睇緊 YouTube 嘅朋友咧，記住睇睇下邊嘅資料。
亦都可以係連結到我哋㗎。咁啊，記得點讚同埋訂閱啦。我又再想問多一個問題啊，即係其實你個部門咧，你個機構咧係非牟利機構嚟㗎，係咪啊？係啦，係啦。咁而家多數其實係接到啲乜嘢嘅電話最多啊？譬如話疫情嗰陣時啦，係邊種電話最多你知嘛？就係去參加旅行，然後咧無端端咩短信入嚟啦，咩短信？即係參加完個旅行就好多一啲短信嚟，問佢。你參加呢間公司係咪合法經營㗎？嗰陣時你記得好多飛機班次都停止啦嘛，所以佢哋唔止係飛唔到出去，同埋咧嗰啲錢啊，幾千蚊就咁樣俾出去啦。最近而家係多啲乜嘢？最近就比較平均啲啦，就係投資詐騙啊、銀行詐騙啊，甚至有人就係去邊度買嘢，人哋就話幾好幾好，佢竟然可以一次過俾幾千蚊 cash。呢個我哋聽到真係心痛啦，係嘛？我哋成日都會教育消費者話，盡量用啲信用卡啦，盡量用支票，呢個可以保障到你嘛。你到時候你想要翻嗰啲 cash 係好艱難啦。同埋可能依家嘅社區呢，應該比較老年化，好多老年人啊係俾嗰啲醫療方面嘅詐騙。譬如話，我同你種牙植牙，好平㗎。唔夠嘅錢啦，Medicare 會俾我，竟然咁樣講喎，咁樣哇咁遠水路，三藩市揸車去到聖荷西，然後種牙，植牙咧結果效果梗係唔好啦。個醫生我哋都唔知佢係咪真正有牌係嘛？翻嚟唔滿意，打電話嚟，點樣投訴？我再問佢。佢話第一次傾過，已經一次過俾咗人哋6000蚊咯，又係 cash，真係聽到，所以呢個就係一單單係跟住嘅時間唔同，有時發生嘅係唔同。所以好似呢個個案咁咧，第一咧就係話喺美國，尤其是咧揾一啲人幫你做一啲嘢咧，服務等等咧，其實好多時都要睇下佢有冇牌嘅。因為如果冇事由自可，一有事咧，如果佢冇牌咧，你係冇任何追究嘅權利啊嚇。咁另外咧就係話用現金方面啦。咁頭先阿 Jamie 你都講過話啊，最好用信用卡啊或者呢個支票。嗱，但係信用卡嚟講咧，又要擔心咧可能會俾人盜用咗身份啊，盜用啲資料。嗱，一陣間休息翻嚟咧就會詳細講講呢方面嘅問題啦。好，好。